係咁呢件事呢，係我半個嘅親身經歷啦，因為我有當時在場嘅，但係因為當時年紀比較細啲啊，所以就冇親身見過。咁但係全部都係同屋企人，即係之後咁多年都一直同其他人傾翻呢件事嘅時候呢，咁我就一直諗翻起啦，當時屋企人有啲反應，咁我都記得嘅。咁呢件事係講翻係喺廣州嘅一間賓館度。咁好出名嗰間。喺廣州係啦，佢係應該係開放咗之後第一間落成嘅。我聽過好多關於呢間賓館嘅嘢。係啊，你講嚟聽下。吓？你講嚟聽下。OK， 咁當時我哋就係諗住3日2夜嘅去廣州旅行，咁就有6個人一齊去，咁有3個男3個女啦，有我啦，我媽媽啦，我婆婆啦，有我公公啊，我舅父同埋一個 uncle 咁樣嘅。係。咁第一晚之後呢，就嗰一晚呢，就我公公就發現咗有啲好奇怪嘅事啦。咁佢瞓覺呢，佢就中意仰臥咁樣望住天花板咁樣瞓覺啦。佢就半夜咧發覺咧，就有人咧喺個床尾嘅位置咧，就應該一隻手咧就捉住佢一隻腳腕，咁佢2隻手咧就一齊捉住佢兩邊嘅腳啦，就想扯佢落去床度，即係由個床尾嗰度扯佢落去咯。咁佢每一次都即刻起身掙扎一下咧，嗰隻手就即刻縮開嘅。咁佢因為佢哋就係當時係熄晒燈咁樣瞓噶，咁佢就唔覺得話有啲咩異樣，即係會見到有咩人。咁佢就都意識到係有啲奇怪嘅，因為佢嗰隻手呢，捉到佢嗰隻手呢，佢係覺得係感覺到係一個女仔嘅手。咁點解呢？就係因為呢，佢覺得隻手呢係有啲好長嘅指甲啊。佢每次想握佢嗰個腳腕嘅時候呢。咁嗰啲指甲都刮到佢啲肉噶，咁所以佢好冇嘅，咁又冇，係啦。咁但係佢好深刻咁感覺到呢個應該係女仔隻手，同埋每次佢一掙扎，佢都好似好驚咁即刻縮開。但係佢如是者全晚都咁樣做呢，咁我公公就好嬲啦，越嚟越。咁最後呢，佢就有一次又係咁樣捉住佢嘅時候呢，佢呢就向住個床尾位置呢，咁可能佢有老人家啦，咁佢就用手呢做咗個粗口嘅手勢，然後就又係用粗口咁樣鬧佢啦，你唔好再搞我啦，搞到成晚咁樣。咁之後嗰隻手真係縮開咗，就冇再搞佢。但係始終見唔到個樣噶嘛，得對手。係啦，佢當時公公形容佢係自己都係好攰嘅，咁佢可能亦都覺得呢樣嘢佢係意識到係一啲靈界嘅嘢啦，咁佢就冇話佢特登開燈啊，要望清楚係乜嘢嘢。咁佢第二朝呢，食早餐，我哋食早餐嘅時候，佢講翻呢件事出嚟嘅時候呢，咁佢就好奇怪，佢就問翻我嘅舅父同埋另一個 uncle， 因為我哋同房噶嘛，咁佢就話點解我琴晚咁大聲鬧人嘅時候，你哋聽唔到嘅？我琴晚咁樣。咁但係佢哋係話佢哋冇聽過，係啦。咁就而且呢，我嘅舅父佢仲講咗，佢發覺佢尋晚呢係有俾人砸過咯。咁佢就係打側瞓噶，咁佢就發覺佢有一邊身就係唔喐得啦，係啦，就類似係咁樣啦。咁因為我個舅父呢，佢就係當時都仲好細個嘅，都好年輕嘅，咁所以佢就係不嬲拜神，佢都唔肯拜啊，屋企人叫佢又唔聽啊，即係比較反叛啲嘅人嚟嘅。咁但係嗰次呢，佢就幾認真咁講，咁所以我婆婆佢就好驚啦，當時，咁就猛咁想叫佢哋轉房啦。咁但係呢個時候呢，嗰個 uncle 就佢啲反應就比較奇啊，咁佢就話：我係女仔嚟㗎，仲好啦咁樣。佢就講咗句咁喎。咁我唔知，我哋即係當時就覺得佢即係佢可能想同舅父即係好似玩鬥大咁樣嗰種感覺。之後佢哋冇轉房嘅。咁到夜晚呢，第2晚嘅時候呢，咁我婆婆太驚，咁就叫我公公過嚟我哋呢邊同我哋一齊瞓啦。咁如是者啦，咁剩翻我舅父同埋個 uncle 就喺另外嗰邊。咁就奇怪啦，就到半夜呢，我個舅父呢就打嚟揾我媽媽咯。咁佢呢就打嚟，佢就好似好辛苦嘅講嘢，佢就話：家姐，你快啲嚟救我啊！咁樣喎。咩事啊？
咁咧我家姐就即係唔係因為我媽咪啦，佢就即刻衝出去。咁但係佢就醒起有一樣嘢就係好好彩咯，就係因為我公公過咗離婚，我哋本身冇鎖匙噶嘛，冇嗰邊嘅，就係因為我公公過咗離婚，佢帶咗條鎖匙過嚟，係啦，咁所以佢就開到門入去咯。咁佢入到去呢，佢形容呢，我舅父當時呢，佢呢就係嗰個頭呢，佢個人都繼續瞓咗喺張床，佢喐到嘅，但係就好似個人有啲掙扎嘅感覺啦，俾人即係好似好想撐起身，係啦。咁佢就嗰個頭呢，佢貼住咗個床頭嗰塊板度啊。咁應該話佢個後顎呢係貼住咗床板啊。後顎貼床板。係啦。哦。係啦，咁但係點解咁樣呢？咁呢件事就係佢事後又同我哋講翻，佢就話佢嗰晚瞓呢，佢就都特登已經讓我瞓啦。佢以為自己即係覺得打側瞓，可能自己係咪有啲肌肉嘅啲問題咁樣。咁佢就話半夜呢，佢就話發覺嗰張床呢，有人想喺個床尾度呢推起佢。係啦，咁所以佢就越嚟越跣啊，即係佢個人又唔喐得喎。咁於是呢，佢嗰個頭呢就屈曲咗。咁樣啦，咁就解釋咗點解佢會變咗係咁樣咯。即係我媽媽入去嘅時候，係啦。咁我哋成個過程咧，我媽媽咁樣即係了解呢件事啊。咁我舅父又捉得翻，咁起翻身咧，嗰個 uncle 都仲係熟睡緊。即係佢又冇事嘅，完全。佢冇事嘅，但係即係我哋即係佢叫佢起身嘅時候咧，咁佢就好似扎醒咗咁噶。即係好似瞓咗好耐咁樣。係啦，咁呢件事係點樣呢？佢自己事後呢，即係直情離開咗個酒店，同我哋講翻呢，佢兩晚都發咗個夢咯。咁就係發夢就係有個女仔嘅。係。咁但係佢話嗰個女仔俾佢感覺完全唔係恐怖嘅。只係好似同佢去即係好似同佢去玩啊，去旅行咁樣嘅嗰種感覺咯。咁但係佢就詳細到冇特別同我哋講翻。咁但係仲有一樣嘢咧比較奇怪咧，就係咧我媽媽佢即係結賬嘅時候咧，喺嗰個賓館度咧，咁佢就有啲嬲嘅，因為佢都幾錫我舅父，咁佢覺得即係搞到咁樣咧，其實賓館嗰邊係咪要負責咧？咁即係明知有鬼咁樣係咪？係啦，你而家間房擺明有好有嘢嘅喎，點解租俾我哋啊？咁樣。咁嗰度嘅接待員呢，咁有同我媽媽了解嗰件事啊，咁樣。咁然之後呢，佢就當時嗰個接待員呢，佢就話：哦，咁樣我同我哋經理叫佢哋上去間房睇下啦，咁樣。即係我諗當然都係做一啲比較話，即係只係話門面功夫。係啦。咁但係呢，佢自己打去同個經理講嘅時候呢，佢自己就講漏咗嘴咯。佢即係同佢講：阿陳經理啊，即係114幾號房又出咗事喎，你去睇下啦。咁樣咁我媽媽係啦，我媽媽聽到之後就更加即係覺得呢件事即係比較奇怪啦。明白。係啦。好多謝。而家仲有冇㗎呢間賓館？好似有㗎。而家我都唔知道啦。其實我哋去嗰時已經係好多年前㗎啦嘛。係啊，我哋嗰時落成，佢應該落成咗，我諗6、7年度啦。佢應該係啊，係好多我哋。定係已經係即係改建咗定唔知啊？我真係唔敢肯定。而家我哋都冇再去了解咯，即係我哋都冇再特登再去過。不過我真係聽過有唔少關於喺呢間賓館嘅一啲靈異事件咁啊。好啦，多謝電話先，好，唔該晒。